原來唔講唔知咧，而家我身邊呢部新嘅 Q3咧係第二代嚟嘅，第一代原來係2011年推出㗎啦。咁中間經歷過好多次嘅改款，加咗啲嘢啊，諸如此類咧，所以你硬係覺得架車好似硬係經常都好 update 咁啊。但係當你望到個新 Q3嘅時候，你發覺成個樣唔同晒，好似一架迷你版嘅 Q8咁嘅，絕對唔似一架入門嘅 SUV。咁而家新嘅 Q3咧，電油引擎有兩副嘅，一副係2000 Turbo， 另外一副咧就係1500 Turbo。其實兩副都會嚟香港嘅。首先會到咧就係我左手邊呢一部1500cc 85匹頭轆嘅。咁呢部2000cc Turbo 230匹嘅咧，稍後先會到。咁我喺意大利今日就係試呢兩部車啦。新嘅 Q3咧，電油引擎有1500同2000嘅，咁其中1500呢副咧，理論上係一副新引擎，其實就係按以前嘅1400再加大少少嗰個容積，令到個燃油效率更加高嘅。咁你唔好 expect 佢多咗100cc 就變咗好大馬力。不過呢部1500計其實佢都有150匹嘅。有25個 kgm 扭力度咁，所以數字上咧，好似比起寶馬嗰啲1500三缸 turbo 嘅引擎咧，係多少少咁多。另外一個特點就係成個設計啦，當然望起上嚟係靚嘅，因為佢有好強好多骨位同一啲好 bulky 嘅設計，令到架車望落去好似比實際係大好多好多嗰種嘅。另外一個感覺就係好似一部Baby Q8 個鬼面罩咧，好似好誇張，但係你又唔會覺得佢誇張得嚟，好似哇大得滯喎，成件事大咗喎。咁所以佢成個樣望落去係靚嘅。咁加上個籠咧有全新嘅設計啦，標板已經一定唔會再用翻普通 analog 嘅標板㗎啦。咁即係換言之，呢個電子標板會變成一個 standard 啦。仲有新嘅物料啦，好似有啲鏡皮嘅內籠，好似好靚咁。size 大咗就梗㗎啦，咁啊越買越大部㗎啦，定係新嘅 Q3 有一個新嘅設計幾好用嘅，就係個後座可以向前向後移動85mm 都幾多嘅，咁即係換言之，你褪多啲位俾個行李箱都仲得嘅。咁呢部1500cc Turbo 頭轆揸起上嚟感覺係點咧？嗱，佢配嘅一個7前速嘅 S-Tronic Double Clutch 嘅波箱嚟嘅，好似好熟口面係嘛？大家都係我啲嘢啊嘛！我喺意大利北部一試呢部車嘅時候，我發覺第一樣嘢感覺就係個 ride quality 又係好高喎。呢部車咧係冇電子懸掛嘅，係好 standard 嘅懸掛嚟嘅，去應付啲凹凸嘅路咧，燙得幾平㗎。冇乜聲嘅，成個底盤嘅隔音係做得幾好。你踩到高轉嘅時候，引擎聲都會傳入嚟嘅，都唔算好好聽嘅。不過你諗深一層，呢部 Q3 用1500計頭轆，電子避震都冇裝，冇加啲 option， 好明顯就係一部入門嘅小 SUV 嚟嘅。所以個軚盤就算係你校到 dynamic，佢都係輕飄飄嘅，好似喺太空嗰度浮下浮下嗰種感覺嘅。咁但係佢個懸掛又唔係亂晒龍嘅喎，又唔係軟腍腍到，浮下浮下失晒重心咁嘅喎，冇晒 gravity 咁嘅喎，唔會嘅喎。就算佢行緊而家呢啲山路扭下扭下，都仲係幾平穩嘅。不過就少咗嗰種刺激嘅感覺，或者駕駛好重嘅感覺。呢副引擎加呢個波箱，如果喺 auto 嘅時候咧，基本上係冇晒脾氣嘅，哇軟腍腍嗰種感覺嘅，因為下下跳到好高波，咁你要踩翻快少少咧，就一定要 kick down，係踩得幾深下嘅，都踩得幾深下嘅。我揸咗成100公里咧，長時間都係用緊 dynamic 嘅，有得嘅波箱多得一個波段去做嘢，咁你就覺得自然啲啦感覺。
哇！一跳落架2.0，即刻精神爽利啊，成個人生猛晒。呢副計俾到你嗰種鬆容感係1500cc冇嘅，因為你揩下個油門，你都覺得好飽滿夠力，所以你就唔使成日踩下踩 ，even 連個波箱你都唔使咁辛苦，係咁轉嚟轉去轉嚟轉去。所以如果真係對駕駛多啲要求嘅，多少少啦，就算係，其實我都 prefer 2.0嘅，真係嘅，因為2.0嗰種力量同嗰個扭力，無疑係比1500係豐富好多嘅。就算所有嘅 Q3 2.0都係要用4驅嘅，有 quattro 嘅，但係而家嘅 quattro 又唔會拖得好犀利嘅，咁反而真係有 quattro 嘅時候，你掟起上嚟嗰個穩定性係真係高啲嘅。但係個體感去到呢一步啊，即係230匹噶啦，都仲係爭啲啦，仲係虛無啲啦，冇頭先一步咁虛啦，近啲地球嗰種感覺啦。咁再加上而家我揸緊呢一部咧，係加咗電子避震嘅，即係個避震可以跟住個 driving mode 去調校嗰個軟硬嘅，但係你自己就冇得揀，你自己又冇得揀啊！講清楚啊！咁好明顯，就算你將佢校到 comfort 咧，佢個動作都係多啲嘅。呢啲動作即係冇嗰部1500 standard 嘅避震咧，嗰種鬆少少嘅。不過好多香港人就係中意呢啲比較結實啲嗰種感覺嘅。如果電子避震嗰個軟硬度嘅 spectrum 可以再闊啲，就冇得定啦。即係軟嘅時候可以做到1500嗰種，再鬆啲。鬆高咁樣，但係當你調校到硬嘅時候，又真係好似而家呢個狀態咁，男人啲、光陽啲、勁啲嗰種感覺，咁就冇得定啦。